廚餘可以回收。我老公咧就好環保嘅，跟住同我講：哦，如果廚餘都可以回收咧，我哋屋企真係可以做到零廢物啊！然後佢望住我喎。我咪望翻佢咯。有一日我哋好無聊咁樣咧，坐喺度睇電視啦，睇啲有錢人嗰啲吃喝玩樂啊，啲遊輪做咩？我就同佢講：哦，其實啲有錢人啲生活咧都幾貧乏喎。我老公就話：我諗喺佢哋眼中，我哋嘅生活係好貧窮咯。我有個哥嘅，佢又好唔中意食魚啦，佢所有魚咧都唔知叫咩名嘅。佢話因為佢冇食過。哇嚇！啲嘢你要食過先知叫咩名，咁唔怪之你除咗自己老婆之外，其他女人你都唔知叫咩名啦。佢咧就其實大我3歲嘅啫，細個你成日打交嘅，會嗌交啦。佢都好激動嘅下，我就話大佬，佢會收聲。佢話我好尊重佢。我唔知由幾時開始咧，香港或者全世界都係啲女裝嘅上身衫啊，變晒 Winnie the Pooh 款嘅喎，遮唔到個肚腩嘅喎。喂，佢完全冇諗過我呢啲有肚腩嘅人嘅感受。咁唔理啦，即係我都要跟風㗎嘛，我照着當今日着嚟，你哋望住我肚腩個，咩嘢冇諗過我感受啊？我心諗佢都冇諗過我感受，點解諗你感受啊？香港咧係一個好多人講地話添，講大話嘅地方。邊個地方最多人講大話咧？就係婚姻註冊處，兩個有一個係講緊大話。邊個地方最多賊咧？20幾年前咧，而家有 CCTV 可能好啲，就係大學宿舍 plan 住嗰啲雪櫃。我唔知你以前係咪咁？我啲 friend 咧成日都喺食燒賣啊，佢從來都唔會買燒賣㗎。佢第二朝咧仲要問啊，到底咧我係發夢食咗燒賣啊，定我真係食咗燒賣咧？有一次我買2餸飯啦，前面個阿姐就一路講住電話嘅，就嚟到佢叫餸嗰陣咧，佢就同佢講話：哎呀唔講啦，入 lift 啦，講大話啦係嘛？我發覺遲到嘅人咧係好中意講大話，同埋你知咩人係最憎人遲到啊？除咗準時間，就好似我呢啲咧都係遲到嘅人。喂，我已經好遲啦，點解你仲可以遲過我啊？啲無賴係最憎無賴嘅。咁同埋啲人遲到好興講咩啊？哦，我下站銅鑼灣，然後你聽到嗰啲背景聲，下一站美孚 ，Next station is 美孚，下一站是美孚。嗰位佢會好憎兩文三語啦，即係好多嘢有公價㗎嘛，人情有公價啦。其實我覺得你遲到報大數都應該有公價，最多講多2個站嘅啫。呢個係啊，多過2個站咧係詐騙。有啲人仲衰，你問佢去到邊，佢唔講噶嘛。轉個彎就到，係啊。點啊，蛙人，你台灣啊？咁即係轉個彎就到嘛？彌敦道直路嚟嘅。太好啦，好開心啊！你今日好聰明啊，因為好多時候講呢啲咧係有少少一片死寂嘅。咁好明唔係我嘅問題啦，你自己 get 唔到。所以咧，我有個好囂張嘅諗法，我遲啲可能真係會做。就係入場之前咧，啲觀眾要做 IQ test， 過唔到嗰啲入唔到嚟。但係好驚咧，個結果係我自己入唔翻嚟，係好可能會出現嘅。係好啦，問下大家先啦，你哋有冇玩過 MBTI 啊？或者聽過 MBTI 嘅拍手嚟聽下。有冇人係好信 MBTI 嘅？啊冇啊，有都話音樂啦，我講咧，自己真係好多，就我攞嚟話，因為冇聽過唔緊要嘅 MBTI， 冇聽過拍手嚟聽下。咦，唔敢應啊？拍手啦，唔緊要啊，冇聽過啊，冇聽過，恭喜你哋，唔好學，嘥時間。係啊，又唔記得叫咩名添 ？Ryan， 你係 Ryan 喎。我係 Siren。係，唔好意思啊。Ryan 同埋 Ryan 你係點啊？身邊啲朋友轟炸你啊？咩？我係 I 人 E 人嗰啲，然後覺得好煩啊！哦 ，Facebook 啊，咁你係冇辦法。嗱，我講一講啦。MBTI 係咩咧？就好似以前啲星座，又或者9型人格。講到尾咧，都係將人分類嘅啫。我唔知你有冇聽啲朋友講，我係 I 人啊，我係 I 人啊，即係 I 同 E， 即係 introvert 同埋 extrovert。簡單嚟講就係外向型咁樣啦。
即係 I 人咧就係 introvert，即係總之啲內向型嘅人咧 ，I 人就好中意同人周圍同講我係 I 人，我係 I 人。喂，你周圍同人講你唔係 I 人啦，咁就有幾好傻傻地啊嘛。同埋呢啲分類法咧，點解覺得咁準咧？個技巧就係咧，你每個類別咧要一個好勁嘅人。嗱，雖然我唔信啦，但我都要玩下噶嘛。我個類別係邊個咧？奧巴馬。哇！係啊係啊係喎係喎。即係你諗下，如果佢話俾你聽嗰個類別，我話同類係 Donald Trump。唔好準咯，嗱，話俾大家聽呢樣嘢有幾咁戇居。嗱，冇聽過啱，唔好嘥位。我哋個腦咧個位好有限。我同大家玩一個新嘅 MBTI，我作嘅，好簡單嘅啫，大家都參與一下。嗱，平時大家一定會換衫換褲啦。你換衫換褲嘅時候會揀換衫先定換褲先咧？換衫先嘅朋友拍手嚟聽下。大家好，我好似上音樂咁啊！嗱，呢啲就係3人啦，呢3人，因為佢換褲先嘅。拍手嗱，唔好反映現實啊！富人係佔少數嘅，衫同褲啦。嗱，咁再嚟咯喎，沖涼如果要排隊嘅話，你會揀沖先啦定沖後？沖先嘅拍手嚟聽下。嗱，呢啲咪先人咯，因為沖後㗎。嗱，通常呢啲我聽到有啲人係唔沖涼㗎，又唔換衫，冇表態。嗱，頭先嗰啲就係後人啦，先人再拍下手。嗱，自己認住佢哋，臨走之前去鞠下躬。咁大家而家都有電話啦，邊個係用 iPhone 嘅？拍手嚟聽下。嗱，呢啲咪真正嘅 I 人咯，有質素。邊個用 Android 機嘅？拍手嚟聽。呢啲係 A 人咯。嗱，如果你唔係好理嗰啲保安問題咧，其實小米幾好用嘅，我都有用小米。有冇啲小米嘅人喺度？冇啊，係啊，出咗添，係啊，啲人唔敢認真，講錯咗，我用自己印你出嚟。其實我梗係唔用小米啦，但係我唔講嘅話，點引到啲人冇人用小米啊？冇啊，得我一個係小人，假小人添。有冇人用華為㗎？冇啊，哇！又係好反現實，呢度係冇真正嘅華人嘅。嗱，咁樣寫一寫咯喎，嗱，呢個就係新嘅 MBTI 有呢個3啦，後邊啲朋友睇唔到唔緊要，哎呀多謝你啊 Ryan， 跳啱嘅，得㗎啦，唔好俾壓力自己。係啦，衫同褲啦，有先人啦同埋後咁樣，然後咧就係有 I 啦、A 啦、小啦，同埋去華人嘅。嗱，用我做例子啦。咁我換衫咧就換衫先換褲，然後咧沖涼沖先嘅。咁我用小米，我就係咩啊？好有氣勢，三先小人啦。嗱，可以寫落嗰啲 profile， 我 Facebook 轟炸你，係我。Cyrus 係咩啊？講唔講得？我第一個唔識答喎。哦，你唔換嘅，因為我有時連身有時着褲。嗱，你咪多型人格咯。嗱 MBTI 都唔會固定噶嘛，係咪？有研究嘅人就知。哦，你係衫褲，咁你先定後啊？都唔知。後同埋 A。哦，後 A， 褲後 A 人係咪好有氣勢？你有信心啲講就得㗎啦。後邊有冇啲朋友想試下 Amy 姐？係點啊？你問另一個，阿黃兄弟咧？我都係三先 I 喎。我三先 I 啊！你可以話嗱，黃兄弟好出名啊，係傳道人。我就喺度講嗱，我同黃兄弟同類啊，咁就勁咗好多。仲有冇啲朋友戴帽嗰個又唔記得咗叫咩？阿 Ken 唔係阿 Ken， 阿 Thomas 係咩啊？講唔講得？褲後 A。褲後 A 人，咦？同頭先係咪同阿 Cyrus 好似啊？求其啦，老啊，哇，好似啊，你哋好似啊！嗱，見唔見到件事有幾咁戇居啊？係咪啊？呢隻 MBTI 有分別咩 ？Teresa 你係咩啊？褲後 I 人。褲後 I 人，你下次嗰啲咩 MBTI 啲人同你講 I 乜 Q 咧，你就同佢講我係褲後 I 人啦。佢又聽唔明，你又聽唔明，咁啊最好啦。